各位網友早晨，我係叻仔，今日分享嘅係營養豐富、簡單易整，仲要非常之咁香口嘅薑葱煮生蠔。哇！大家好，我哋又嚟到超市啦。咁由於喺街市度咧就買唔到新鮮靚仔嘅蠔咧，所以咧就唯有上超市度睇下有冇啲急凍嘅蠔賣下啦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經常性見到嘅多數都係日本嘅急凍蠔。而我今次撞到嘅咧就係呢一隻韓國出產嘅蠔，個名咧就叫做韓國興南蠔啊。咁個樣咧都叫做肥仔醬身啦，咁就買翻包嚟試下。價錢咧真係抵喎，118蚊包。平時日本蠔咧，如果要用呢一隻 size 嚟去計咧，咁一般嚟講都205蚊左右走唔甩㗎啦。咁我呢一次就買嚟試下啦。咁食蠔最方便又簡單又受歡迎嘅話咧，就梗係薑葱蠔啦。咁就買翻件薑，加多一紮葱同埋一紮嘅芫茜，咁就掂晒開得工㗎啦。攤咗一晚嘅韓國蠔咧，就變成而家咁啦。咁就攤咗出嚟，大概就3隻手指左右啦。咁就去唔到第4隻手指。不過顏色嚟講咧，就帶少少微黃色喎。咁韓國蠔我就未試過，不過聞落去咧，都幾香嘅。咁建議大家解凍嘅時候，最好就擺喺個雪櫃裏邊解凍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你揾水浸佢，好容易會變味喎。咁呢度大概1/3到半包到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候咧，海鮮類咧，我哋都好怕佢會出水嘅。咁我哋就俾翻少少鹽落去，幫佢揦一揦出水先。好多時候咧，即係你會怕佢啲鮮味流失啊，啲咁嘅嘢啊嘛。其實都唔使話太驚嘅，因為你唔係要你去醃熟佢啊嘛。咁其實揦佢大概係分零2分鐘啊，咁啊輕輕出水 OK。咁隻蠔就會實肉啲啦，同我哋煎魚啊啲時候，我哋都會揾啲鹽去揦一揦佢，等佢啲肉質咧就緊緻啲，同埋冇咁多水分咯。個目的而生蠔嘅味道咧就鹹中帶澀，屬性為微寒，歸肝、心、腎3經，功效能夠補腎壯陽、養肝解毒、緩解疲勞、增強體力等，主治頭暈耳鳴、煩躁不安、乳房結塊、遺精尿頻等。而營養價值咧就唔係咁簡單啦。生蠔嘅營養豐富，高蛋白但係低脂肪，含有人體必需嘅8種氨基酸。呢一啲營養成分咧就能夠對人體有美容養顏、寧心安神同埋益智健腦等功效㗎。咁啊，嗱真係唔知點解喎，有少少黃色喎。不過應該就冇乜問題嘅，試一試佢啦。哇，擺埋一邊先啦。嗱，咁我哋薑葱咧最好就分開2隻啦。咁一隻咧就係攞2隻嚟切，你嘅意思係？咁我哋薑頭唔要，呢個葱頭唔要啊！成日都講錯嘢，葱頭我哋唔要。咁其實有時我哋買啲葱咧，咪唔係話咁幼噶嘛，好粗身噶嘛。咁如果係好粗身嘅話咧，就要拍一拍佢。如果太過幼呢啲咧，就唔使啦。咁呢一個咧就葱莖啦，即係葱白，我哋就分開嚟爆一陣。呢一邊就為之葱頭啦。咁呢啲就臨尾落嘅，所以咧就分開2樣嚟擺。好，咁啊分開2樣啦。跟住咧就到呢個芫茜。芫茜咧真係因人而異，有啲人好中意食，有啲人真係一啲都唔中意食。咁我自己又幾中意食，特別係佢個根位，因為佢個根位先至係佢濃郁嘅來源啦個味道。咁我就會將佢切幾節，呢啲就係擺喺個葱白度，佢一陣一次過爆佢。咁芫茜我哋就切翻段啦，咁就放埋落去啲青葱度，咁啊又搞掂一樣啦。同埋特別係秋冬咧食蠔啊，真係一流啦。咁薑葱蠔我哋梗係要準備翻啲薑啦，冇薑唔成事啊嘛。啊，無論你點切都冇所謂。油幾片啦。我哋準備完呢啲薑葱之後咧，咁又差唔多啦喎，到翻呢啲啲蠔仔。咁呢個蠔仔，咁我哋揾鹽出完水之後咧，咁都仲未完噶嘛。咁啊，隔一隔佢先，俾多丁咁多水。呢一轉就例牌啦，其實散開蠔咧都可以用生粉嚟去洗，因為生粉咧就比較係幼滑，可以去到蠔嘅窿窿罅罅，所以我哋多數都會去咁去洗。
咁就我哋就追記，其實佢喺呢啲邊位咧就要捽一捽佢嘅啫。最緊要就係冇殼，咁就 OK 嘅。好啦，洗乾淨過翻水就掂晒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煲一煲大煲些少嘅滾水啊。咁滾起咗咧，就要熄火啦。咁因為呢啲蠔咧，其實就細隻啦，又叫做一定唔係叫大隻，3隻手指半啫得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用大蠔嘅話，可能就用個大火滾佢一陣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同翻我一樣咧，開一煲大些少嘅滾水，就一次過放落去。咁就唔好話一隻一隻咁落，因為如果一隻一隻落咧，佢個反應咧收縮嘅反應咧就會更加快，即係有一啲會老身啲。咁我哋懟一懟落去，拖一拖水咧，咁隻蠔就會收水嗱，即刻變咗緊緻嘅啦。咁大概去一陣啦，等啲蠔收一收水先，收一收縮啲肌肉先。嗱，真係唔知點解咧，真係雪得耐定係點解咧？啲韓國蠔帶少少黃色喎，咁啊去到佢個外皮咧就細粒咗好多啦，收到七七八八水啦，咁就可以留翻起噶啦。有少少緊緻啲就 OK 噶啦。咁佢隻蠔咧就可以定型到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放埋一邊隔水先。趁住啲蠔擎緊水，我哋就校埋個蠔汁。咁我哋就俾翻大概係1至到2斤嘅蠔油啦，1比1嘅水，即係落翻1、2茶羹嘅水落去，咪約莫係咁上下。之後咧，啲蠔油就寡咗少少嘅，我哋又落多大概係1個茶羹到嘅砂糖，咁就差唔多就 OK 嘅，咁啊攪埋佢。咁其實呢道餸好唔好食咧？我自己又覺得睇下你用咩蠔油。個蠔油我就唔會用嗰啲會發財嘅蠔油啊，咁我就極力推薦大家用舊裝嗰隻蠔油咧，我覺得嗰隻係最好食嘅蠔油，即係幾十年都不變。無論以前煮嘢食咧，喺公司度會煮復食咧，都好堅持用呢個舊裝嘅蠔油嘅。係咁啊，約莫咁多就 OK 啦。醬汁都準備好咧，我哋就要準備翻啲廚房紙。再一次咧，就將啲蠔去印水。咁依個我哋啱啱一校個汁咧，擺咗一陣啊，咁啲蠔咧都即刻收到紮一紮。不過係啲顏色有啲奇怪喎，真係有啲黃黃地咁樣樣。所以啊，啲蠔真係唔好以為佢好大隻，一出咗水咧，拖完之後即刻變到幾細隻。咁如果我哋呢個步驟做得好咧，咁個定型咧就係咁大隻咁大隻啊！所有嘅水分都俾我哋扯晒出嚟，咁啊盡可能將佢印到乾晒啦，咁啊溫柔少少。如果唔係就好似呢隻咁爆爆地圖啦。所以都要視乎翻煮嘅時間咧，視乎翻你嘅蠔嘅大細。咁呢啲我哋兜2下就已經起得，因為啲蠔都比較易熟啊。最後咧，我哋就輕輕撲一撲陣粉，咁隻蠔咧就會穩固啲，定到型啲啦。如果中意食胡椒粉味咧，呢個時候可以上多少少嘅胡椒粉味。咁我哋就輕輕碌一碌佢啦，咁就唔好上咁厚粉啦。如果唔係就淡淡粉嘅啦。咁同埋會多咗一份有少少硬硬地、香香地嘅口感咯。咁放落去咧，好快啲攞翻佢上嚟。如果唔係太過耐嘅話咧，就會上好厚粉。又係熱鑊落油啦，我哋俾多少少油去爆啲薑，好快就有得食啦。咁啊，爆到佢有啲金黃色同埋夠香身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爭少少。爆咗大概1分鐘左右啦，咁就聞到佢陣薑味啦，同埋你認為佢係夠透身啦，咁我哋就起佢出嚟，有少少焦焦地，咁先夠火候啊。之後就落埋啲蠔入去，煎一煎佢個面啦。咁又係期間咧就唔使話閂火。由得佢用一個快些少嘅火落去扯一扯硬佢兩邊，咁就落一落去，唔好喐佢，煎咗一邊先，第二邊。特別係我哋啲蠔細隻嘅話咧，就更加要快火。大蠔咧反而佢冇咁容易熟啊嘛，所以細蠔就更加要快手。所有食材咧都會唔同，就係因為食材厚薄大細不一，所以我哋要控制火候。咁落句嘅時候可以咁去篩一篩佢，喐一喐佢咧冇咁容易黐啊咁。煎大概10零秒左右咧，我哋就反一反佢，嗱即刻上到色噶啦。如果唔撲粉嘅話咧，就冇咁容易出呢啲顏色咯。撲咗粉會容易啲出色啲嘅。咁啊有少少色就 OK 啊，或者我哋兜一兜佢。
OK， 有少少焦面啦，香啦，我哋油起翻佢出嚟。咁而家咧，因為啲蠔咧有啲生粉啊，所以受緊啲油，咁我就補翻少少油落去啦。我哋就落埋啲葱白落去爆啦。咁記得咧，啲葱白咧，如果係一啲粗身嘅葱白咧，記得拍一拍佢先喎。如果唔係冇咁香喎。爆一爆佢，好快嘅啫，聞到香就 OK 啦。薑片我哋回鑊，哇！係不得了，再聞到佢香咧，我哋就即刻嚟啲嗱，俾少少酒落去，再一次提下味道先。之後咧就落埋汁咯喎，等佢熱熱地啊，我哋落埋呢啲青葱落去。一落去咧，基本上都唔使話點樣炒啊，呢啲攞嚟做色啊，咁有啲汁咁啦，咁啲蠔仔都落埋落去，兜佢兩下就 OK。撈翻勻佢就 OK 啊，索一索個汁。嗱，咁而家攞出嚟咧就啱啱好啦。如果唔係就企唔到起身，就瀉啲咯。哇！啲芫茜嗰陣味好香喎。今集冇煲仔嘅薑葱煮蠔咧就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一個菜式。如果你又中意食蠔，又或者對呢個菜式有所共鳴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。拍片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㗎，但係有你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今集就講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咁啊，試翻粒先啦，影完張相。咁雖然咧佢個顏色上面咧真係好似有啲問題，不過算啦，一分錢一分貨。最緊要嗰啲嘢唔係話變壞咗 OK 嘅，輕微嘅黃色係咪先？都 OK，幾好。